London Nook Chapter 3差啲俾一餐飯 ruin 咗我哋嘅週年紀念。你而家睇到嘅呢間餐廳其實係我哋補救返嚟嘅。6月份係我哋結婚週年紀念，但係一路都太忙到連好好地揾間餐廳食飯嘅時間都冇。所以今次嚟到倫敦，本來想趁最後一晚揾間好食啲嘅英國菜當做一個簡單嘅慶祝，但係偏偏係星期日，喺 Michelin 街裏面揾嚟揾去都冇咩選擇，最後先生憑住餐牌嘅價位訂咗一間佢覺得應該唔錯嘅餐廳。結果我哋路咁遠坐的士去，一去到就覺得唔係好對勁，喺門口等咗好耐都冇人嚟接我哋。坐低之後睇一睇環境，我哋兩個睄咗大家一眼，唉，唔使講嘢啦，就知道今次中招啦。嗰一刻其實真係有啲嬲，唔係因為間餐廳唔夠好，而係我哋連抽啲時間去揾間好啲嘅餐廳都冇。唔係想食得有幾貴，只係想好好地記住我哋咁樣又一齊走過一年啦。好彩我哋冇俾呢一份失望成為我哋喺倫敦最後嘅回憶。離開之前，我哋決定重新揾過一間餐廳再試一下。一坐低嗰一刻，入到餐廳，我已經明白價值真係唔係由價錢嚟決定。一餐飯真正留低嘅唔係味道，而係嗰個人、嗰個環境、嗰個時刻，你願唔願意重新選擇一次？有一啲失望唔使一定要成為最後嘅回憶，只要我哋冇着急將嗰一刻嘅感覺成為故事嘅絕唱，其實好多時我哋可以重新揀過。Until the next note, Samantha.